いらっしゃいませ，你有冇諗過連你瞓覺都做緊嘅動作，可能就係令到你周身唔舒服嘅元兇呢？唔好睇小呼吸啊，錯誤嘅呼吸帶嚟嘅後果比你想象之中嚴重得多。好，喺開始前都希望大家送一個 like 支持下我哋頻道先，多謝晒。90%唔舒服，呼吸就能解決。作者係一位日本出名嘅呼吸科嘅專業醫生，行醫超過30年。佢話90%嘅身體唔舒服，其實單靠呼吸就可以搞掂，就算練過花甲都一樣可以保持後生時嘅體態，甚至乎仲好過之前。今日我哋就跟住呢位專家試下睇下有咩咁把炮嘅呼吸方法，令身體可以回復最佳狀態啦。呼吸功能衰退嘅警號。想象下你係一個煮咗30幾年飯嘅大廚，突然間發現自己調理味覺衰退，係咪好大打擊呢？呢位呼吸科醫生就係有咁嘅經歷，佢接診過成千上萬病人，但係有一年做體檢，竟然發現自己嘅呼吸功能都衰退咗。佢就係從嗰陣時開始決心要研究呼吸同姿勢呢單嘢，佢用自己嘅名義發誓一定要搞掂佢。呢句我加嘅。好多人以為呼吸出問題只會發生喺有慢性肺病或者煙民身上，但其實肺係一個好硬淨嘅器官嚟嘅，就算失去咗40%功能，佢都唔會出聲、嗌痛或者投訴。但係當你身體活動嗰陣，佢就會發出求救信號，例如你會喘氣之類。而醫生就話，我哋平時好少會好似磅重咁去了解自己嘅呼吸能力有幾強，所以我就提供咗幾個簡單嘅自測，等大家可以了解下自己嘅呼吸同姿勢係咪已經出咗事。你中咗幾多個呢？各位聽眾，不如你而家聽住我講，試下對照下自己有冇以下呢啲情況：一行上斜路或者行得快少少就開始喘氣；2嫌爬樓梯辛苦，多咗搭扶手電梯；3自己嘅呼吸聲大到自己都聽到；4一有壓力或者不安，唔單止心跳加速，連呼吸都覺得困難；5唔為意就用口呼吸，例如瞓覺嗰陣張開個口。如果以上5條你中咗其中1條，咁就係呼吸功能衰退嘅徵兆啦。尤其係而家嘅都市人，生活壓力大，作息又唔定時，導致自主神經功能紊亂，成日都會呼吸得淺又呼吸得快。呢種淺快嘅呼吸，仲有錯嘅深呼吸、過度嘆氣、用口呼吸等等，唔單止會降低你個肺嘅呼吸能力，都係會成為你周身唔舒服嘅根源嚟噶。情況好似我哋打邊爐咁，個火力猛，但係水又唔夠，一煲就乾晒水啦。我哋以為自己吸咗好多氣，但其實只係做緊一啲無效嘅通氣。如果情況持續，就算你冇呼吸困難症狀，你個肺嘅功能都可能已經靜靜雞咁衰弱緊噶啦。所以從今日開始，我哋都要好好地去改善一下我哋呼吸姿勢啦。呼吸大迷思，一講到呼吸，大家都會諗個肺自己喐咯，仲可以點呢？但係呢個諗法係錯嘅。呢本書話俾我哋知，原來個肺係冇辦法自己喐嘅，佢冇肌肉噶嘛，所以佢要靠附近20幾嚿肌肉嚟拉動佢喐動。當中最大功臣就係橫膈膜、膈肌同埋肋間肌。吸氣嘅70%力量係嚟自橫膈膜，30%嚟自肋間肌。我哋以前體育堂成日聽到叫你張開雙臂準備吸氣呼氣，你試下而家做一次，你覺得邊個位喐得最大？如果係你嘅膊頭同胸口，咁對唔住，呢個就係錯嘅深呼吸，亦即係本書寫嘅哈呼吸。呢一種胸式呼吸，驟眼睇好似吸咗好多空氣，胸擴張得好勁，但其實好難將氧氣送去你身體最需要嘅地方。最擔心嘅係，如果係咁做哈呼吸，你個腦嘅血液供應會下降。點解會咁？就要講到一個大迷思，二氧化碳。我哋細個上自然課都聽過呼吸係吸入氧氣，排出廢氣二氧化碳，搞到二氧化碳好似一個廢物咁。但其實佢係我哋呼吸運動嘅幕後英雄。用比喻嚟講，大家可以將紅血球入邊嘅血紅蛋白想象成一架送貨車仔，佢載住氧氣貨物要去全新嘅細胞屋企。當呢架車仔到達目的地，想將氧氣交俾細胞嗰陣，如果血液入邊嘅二氧化碳含量唔夠，車仔上面嘅鎖就開唔到，結果氧氣送唔到俾細胞，架車仔就只能空載住氧氣，繼續喺血液入邊巡邏。呢個過程仲可能產生對身體有害嘅活性氧。所以話要令你身體充滿氧氣，
最重要嘅唔係吸入大量空氣，而係要保持體內有適量嘅二氧化碳。如果呼吸得又淺又快，我哋呼出嘅二氧化碳多過吸入嘅100倍以上，呼吸次數越多，二氧化碳流失就越多，結果能夠送去細胞嘅氧氣就越少，效率就越低。就好似你開一架貨車，不斷踩油快行，但每次只係裝到少少貨，效率一定唔高。順帶一提，呢本書提到喺1974年，日本人就發表咗脈搏血氧儀嘅發明成果。呢個儀器可以幫我哋量度血氧飽和度。雖然血氧飽和度喺96%到99%都算正常，但就算你覺得呼吸困難，血氧儀嘅數字都可能冇跌到。因為好多時呼吸困難係精神因素引起嘅，唔係唔夠氧氣。總結嚟講，如果我哋不斷重複錯誤嘅深呼吸，即係下呼吸，只會令事情更嚴重。要真正做到深呼吸，係要將吸入嘅空氣充分送去肺嘅最深處肺泡。咁點樣可以送到去肺泡呢？口呼吸嘅禍害，大家試下留意，你平時冇嘢做，係咪個口成日未開，或者瞓嗰時又會唔會打開個口呢？呢個嘴巴張開嘅狀態，醫學上叫唇閉合不全，係同用口呼吸有密切關係。最近日本有個全國性調查，發現有超過30%小朋友喺日常生活都經常嘴巴張開，而且專家話，隨住年紀大，呢個比例仲會增加，靠自然改善嘅機會好微，所以要改就要趁細個去改啦。我哋人類係哺乳類動物嚟嘅，口係消化器官，用嚟食嘢同埋講嘢。啱啱出世嘅 BB 都係用鼻呼吸，證明咗用鼻呼吸先係最自然嘅方式。用口呼吸真係百害而無一利。一、影響身體抵抗力，含有病菌嘅冰冷空氣直接衝擊你喉嚨黏膜，好容易就病，例如患流感。二、惡化敏感症，致病物質或者刺激性物質會好容易走入體內。三、口腔問題，因為個口乾晒，口水減少，口腔清潔能力變差，細菌容易滋生，就會有蛀牙、牙周病、口臭。四、睡眠質量差，嘴巴張開瞓，條脷會向後縮，容易塞住呼吸道，搞到打鼻鼾，甚至睡眠窒息。五、影響儀容同姿勢，用口呼吸，你個下巴會向後縮，呼吸道變窄，為咗呼吸暢順，個頭就要向前伸，你咪搞到駝背咯。仲有嘴唇周圍嘅肌肉會鬆弛，出現皺紋同雙下巴。相反，用鼻呼吸有好多好處，我哋可以將個鼻想象成可以加濕嘅空氣淨化器，一過濾，鼻腔可以好似吸塵機咁過濾空氣中嘅灰塵同花粉。二、調整溫濕度，佢可以將乾淨嘅空氣調整到合適嘅濕度同溫度，先送入肺部。三、運動效果，鼻呼吸比口呼吸會增加50%嘅阻力。雖然每次吸入嘅氣量少咗，但體內可以利用嘅氧氣量反而會增加2成。有研究發現，做運動時單單用鼻呼吸嗰組人，先可以獲得等同有氧運動嘅效果。所以無論你係高鼻梁定扁鼻梁，鼻都係守護我哋嘅無名英雄嚟㗎。小貼士，想改變口呼吸，仲要留意條脷。健康嘅成年人合埋口嗰陣，舌尖應該要貼住上邊排門牙嘅根部，即係上顎。如果條脷習慣咗跌落嚟，肌肉力量減弱，就會帶嚟各種不良影響噶啦。你每日有意識咁將條脷貼住上顎，就可以鍛煉到舌頭肌肉，避免個口唔覺意半張開。呢個好重要噶。橫膈膜呼吸法嘅驚人力量，自古以嚟瑜伽等養生法都相信調節呼吸可以改善身心。現代科學亦證實呼吸法嘅效果，例如促進氧氣吸收、安定神經、提高代謝同穩定血壓。呼吸依賴肌肉，橫膈膜係關鍵。橫膈膜位於胸腹之間，呈圓頂狀，每日喐動超過2萬次，好有力噶。佢聚集咗好多自主神經，雖然自主神經唔受意識控制，但係透過有意識咁喐動橫膈膜就可以刺激神經，影響身體。自主神經分2種，交感神經主導緊張興奮，同副交感神經主導休息冷靜。腹式呼吸以橫膈膜為主，動作簡單，耗氧少，但係可以增加供氧，仲可以刺激副交感神經，幫身體保持穩定。自古就係用嚟平息緊張、恢復冷靜㗎。胸式呼吸以肋間肌為主，胸廓擴張收縮，帶動膊頭上上落落，
由交感神經主導，可以促進腎上腺素分泌，適合需要振奮精神或者快速吸氧嘅時候用。不過胸式呼吸比較耗能，日常用就唔係咁經濟。其實係兩種呼吸通常一齊進行嘅。例如趕時間嗰陣，身體需要交感神經興奮，胸式呼吸就變得重要啦。而腹式呼吸就可以喺自己控制節奏嘅時候用。日常呼吸之中，9成9都係平靜呼吸，所以關鍵在於點樣平靜咁呼吸，同埋喺呼吸亂嗰陣快速恢復穩定。專家推薦膈肌呼吸法，即係吸氣時胸腹脹起，呼氣時收縮，透過充分運用橫膈膜穩定軀幹，改善血液循環。就好似小朋友呼吸全靠橫膈膜，所以你見佢哋可以喊好耐唔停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啊。呼吸係唯一可以自己可以調節神經系統嘅方法。例如緊張嗰陣忍住呼吸，只要提翻自己慢慢呼氣，輕輕吸氣，就可以恢復穩定啦。深而緩慢嘅呼吸唔單止會令副交感神經主導，仲會促進內啡肽同血清素分泌，穩定精神，改善睡眠，減輕焦慮。所謂深呼吸，其實就係認真小心咁呼吸，放鬆膊頭，感受腹部起伏，用鼻慢慢呼吸就已經夠晒啦。練好呼吸機，順便瘦身。我哋每日呼吸成2萬幾次，如果咁勁，全部都用正確方法呼吸，效果真係會好驚人嘅。有啲患者2個星期就有效果。排氣呼吸適合初學者，呢個呼吸法又叫做橫笛呼吸。因為嘴型好似吹樂器咁，微張個嘴唇，咁樣會比較容易呼氣。當你覺得不安、緊張，都可以試下做，佢可以鎮定神經、平復心情。加壓呼吸適合進階者，呢個係用鼻呼氣、用鼻吸氣嘅膈肌呼吸法。習慣咗佢，可以改善過度呼吸。呢招呢，仲可以幫你處理情緒。當你發脾氣，用呢個方法試過，你就會知真係會令怒氣下降。呢個方法係首先1用手貼住腹部自然呼吸，2合埋嘴，一邊有意識咁收縮腹部，一邊用鼻慢慢呼氣5到7秒，3呼乾淨之後再哼一聲，用力呼埋肚裏面最後一口氣，4用鼻慢慢吸入空氣5到6秒，重複4到5組。無論係排氣、呼吸定加壓呼吸，只要充分喐動橫膈膜，都會消耗能量，即係有減肥效果。我敢保證，用呢個方法呼吸，腰圍幾個月內可以減少3厘米。努力啊，大家！如果只可以帶走一個技巧，今次唔使揀，因為佢成本書其實都係講緊一個技巧，就係呼吸。但係我想講多少少，就係除咗呼吸同埋頭先醫生教嘅你頂上顎，再加多2樣：1上下顎咬實，當然唔好好大力啦；2再加輕微嘅微笑。3樣嘢加埋，如果你做1年，你個樣會好唔同噶。呢個係我親身經歷，冇呃你哋，大家試下。同埋，其實今日點解會講呢本書呢？係因為以下呢個經歷啊。有一次，我喺外邊餐廳食完一個海鮮之後，個肚隱隱作痛，但係我喺地鐵裏邊，距離返到屋企至少仲有1個鐘頭。當時我真係好驚，我諗大家都試過肚痛，真係好鬼難頂。跟住點算呢？我就坐喺度合埋眼，用腹式呼吸法，跟住將個重點位放落個肚嗰度，大概呼吸咗1分鐘就開始冇事啦，真係好神奇。跟住直至到返到屋企，臨入門口前，我都完全冇痛。一開屋企門就，如果第時大家遇到啲痛冇辦法解決，真係可以試下呢個呼吸法，可能真係幫你渡過到難關㗎。好，大家對今日嘅內容有咩睇法呢？可以留言俾我哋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聽正價閱讀，下集見，拜拜。